呢個呢，就係我哋租嘅公寓啦，叫肇慶端社公寓啊。我哋呢個房間使咗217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咧上一集就同大家去飲個茶啦。今一集咧，我哋就打算嚟食河鮮嘅。原先所在位置就係我左手邊就係包公祠啊，而正前方咧就係上次同大家去睇過嘅火車橋啦。咁而下邊呢度咧，原先我哋係計劃去嗰度買啲河鮮，然之後去加工嘅。不過啱先我哋問過啦，而家因為休漁期嘅原因，所以咧就冇河鮮賣，要等到7月1號先至有。不過都唔緊要嘅，其實附近咧都係有好多河鮮美食嘅。我手頭上都有一家。嗱，呢個就係不停有貨船來來往往，俾我哋珠江河咧，甚至早幾日我哋去食嘅河邊美食，卓記河邊美食咧，個珠江河面啊闊得多㗎。咁因為而家咧淨係5點幾啫，所以所有餐廳未開門，我哋晏少少先。正前方就係包公祠，不過我可以好遺憾咁話俾大家聽下，佢係關咗門嘅，係啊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？我哋上一次咪去月江樓嘅，咪又係關鬼住門啦。呢邊啲旅遊景點咧都幾奇怪嘅，好早關門嘅。點都好啦，佢呢度有個廣場嘅，帶大家過去睇睇。既然無聊又同大家吹下水啊！今日我哋開車過嚟咧，喺一路上啊，都留意咗呢度啲房地產價格。上次咪同大家睇過，喺舊區嗰邊5000幾蚊嘅，嗰啲係好舊嘅屋嚟㗎嚇，真係70、80年代嗰啲屋嚟㗎。然之後我哋今日見到好多新嘅樓盤啊！如果喺核心地段嘅，譬如話星湖附近啊嗰啲咧，就大概係1萬出頭啫，5位數係1字頭嘅啫。咁有啲再平啲嘅咧，翻到去火車站附近啊，6字頭都有嘅。而我哋啱啱住嗰度附近見過係有8字頭嘅。8字頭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8000蚊啊嚇，應該明啦嚇。8000蚊同廣州比，哇，實在爭得太遠啦！喺廣州揸車嚟，過鬆啲鐘頭咁就到㗎啦。而且咧，有好大段啊，唔使行高速都幾方便㗎。如果你全程行高速，都係50幾蚊。我哋今朝喺高速落嚟，大概應該係打埋折係40蚊有找嘅啫，真係幾方便㗎。我哋啱先遇到一個蛋家阿姨，漁民啊，真係漁民嚟㗎啦。佢係好詳細咁講咗俾我哋聽啦。唔俾攞，唔俾賣嚇，因為而家休漁期。咁啊，如果去到唔係休漁期嘅時候，呢度應該好熱鬧。剛才我哋喺河堤上邊咧，仲見到啊有加工嗰啲餐廳㗎，哇，搞到我口水都流晒添。我哋再嚟呢度，真係我唔知我個攝錄機攝唔攝錄到啊嚇。正前方咧，我哋見到嚿雨雲喺度落緊雨啊！嗰個雲喺度一路行一路行，行快兩步啊！我哋喺呢度過去睇睇，係啊。等到遲啲仲可以再過嚟嘅啫嘛，係咪？等到休漁期過咗咧，據說呢度啊全部擺到滿晒㗎。咁啊，同埋呢度停車都好方便嘅。我哋啱先嗰個包公祠嗰度咧係可以停3個鐘㗎。咁啊，6點鐘之後就唔俾停嘅。啊，3個鐘免費喎，嚇，幾方便㗎。哦，真係好多疍家漁船喎。哦，全部啲漁船、疍家船就停晒喺度啦，就真正西江邊啊！你睇下就。一腳叉落去，咁就對鞋就可以濕晒㗎啦，係咪？你一腳叉落去，咁我就可以換翻對拖鞋啦。哇！疍家船上邊有狗已經喺度吠緊我啦。咁睇嚟都係唔好喺度逗留咁耐啦。我哋下次再嚟嚇，呢度確實唔錯。哇！突然間落起咗大雨，原先我哋都諗住過去包公祠門口嗰度睇睇。即係就算入唔到去咧，都喺嗰度睇下啊嘛，冇辦法啦依家，唉。好多人都話咧，開封有個包青天啊，但係你知唔知道包拯啊？原來喺開封府啊，任殿中丞相之前啦嚇，原來佢喺肇慶呢度當官嘅。嗱，話咁快咧，又停雨啦。
真係呢啲就叫做驟雨。我哋睇下入唔入到去啊？入唔到去都知道佢開放時間，下次再嚟食河鮮嘅時候咧，可以入去睇下啊嘛。話說咧，包公啊，大家都應該知啊，包拯又或者叫包青天。上集咪同大家講過啊，呢度端州啊，肇慶嘅果蒸粽咧，咪好似佢嘅拳頭嘅。究竟佢同肇慶又有乜嘢古仔咧？我哋入去睇睇。正喺我準備講緊入去睇睇嘅時候咧，阿保安叔叔咧已經關鬼咗門啦。唉，而家冇辦法啦。睇嚟下次先至同阿包先生有緣分咯噃。啱先問咗保安叔叔啦嚇，我哋可以預定下一次嘅行程就係4點鐘關門嘅，我哋可以下次去隔離食完河鮮啊，又或者咧調翻轉睇完包公祠再去食河鮮，因為河鮮嗰度啊，佢哋係晏晝4點先至開工嘅。肇慶好多文化古蹟啊，包括之前去月光樓啊，又係月光樓好似係明朝啊嗱，我唔記得有冇記錯啊。咁呢個包公祠更加犀利啦，宋朝添，足成1000年歷史啊！會唔會有一啲好似？不過當然啦，其實我哋查過資料啊，呢個字咧係易地重建嘅。原先嘅包公祠其實都係喺肇慶呢度，呢個係唔假嘅。而且啱先我哋睇過啦。以前咧，其實真係好難起得到，係起得到咁大個祠，其實唔係咁容易嘅。確定佢哋係易地重建，但係包青天喺度嘅歷史，亦都係真實有發生嘅。嗱，留待下次我哋再過嚟同大家睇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又要去揾嘢食啦。依家咧差唔多6點鐘，都係食河鮮啦。咩靚河鮮食？大羅氏蝦。哇！呢隻88，呢隻68。嗰隻係68。係呢細啲。係啊，68。我呢隻反而128。呢啲都可以喎。都可以喎，係啊。整支河蝦即係大定細到時再算啫嘛，係嘛？呢啲又貴啲啊！呢啲點解咁貴咧？呢啲係咩品種咧？貨貴所以貴啲。哦。話說我中午嘅時候咧。咁啊喺嗰度飲茶，見到嗰班姨姨啊喺隔離咧，佢哋食嗰啲有鉗嗰啲羅氏蝦，哇！我流晒口水。而家見到啊800蚊，不如試下啦，800蚊，我好想食啊！喺包公祠過嚟嗰度咧，不遠就有一個食河鮮嘅餐廳啦。呢度咧嚟包公祠咧，記得883米。如果下次有觀眾翻到嚟呢度，買咗河鮮喎，我相信呢度係可以加工嘅。如果冇河鮮，好似我哋咁休漁期喎，又可以過嚟點餸噶嘛。我哋咧係諗住叫河鮮嘅羅氏蝦啊、剩啊嗰啲嘅，咁但係都同大家讀下餐牌啦。客家煎釀豆腐38蚊啦，客家酸菜豆腐煲，呢個幾靚喎，43蚊。甚至乎釀千超啊、蠔仔煎蛋啊都係有嘅。不單如此喎，原來咧佢哋仲有茶點喎咯。晚茶5點鐘開始，係做到夜晚10點啊。不過鑑於我哋中午先至飲過茶，冇理由今餐又飲茶啊，係嘛？係啦，我哋再睇下有冇其他靚嘢食。嗱，如果唔係食河鮮咧，呢個吸引我啊！吊燒手撕雞，你嗰隻雞咁樣企住俾人撕完跟住食嘅喎，又真係幾過癮喎！仲有呢一樣啊，廣州市區好少食得到嘅。不過咧，廣州嗰啲人咧又話健康，又話成咁呢個稻香肉啊，即係肥豬肉啦嚇。但係炆得好好食，唔貴啊，58蚊一例啫。又或者啊，嗱呢個燒鵝68蚊一例啊，都係冇講咁多啦。到時咧轉移咗我哋視線，搞到唔點河鮮咁啊弊啦嘛。好，我哋嗱落好單啦，第一同埋最下邊嗰個都唔算好特別啦嚇。中間叫小夜曲眉豆糕，眉豆糕即係咩咧？真係未聽過啊！唉，我哋咧其實睇見隔離台嗰個姨姨點咗我哋嚟點㗎。姐姐靚女係靚女啊！嗱，啱先都爭啲唔記得講啊！坐喺呢個餐廳呢度咧，係可以見到啊！我哋上次同大家上過去嗰條鐵路橋啊，嗰條橋咧係過去高腰㗎，就係咁近㗎啦！如果揸車咧幾分鐘就到，哪怕你真係行路都好啦，10分鐘之內就會到得到㗎啦。蝦咧話咁快就送咗上嚟啦，喂幾足量喎係嘛？冇今日我哋中午見到隔離台嗰啲姨咁靚嘅，呢個平少少，個鉗冇咁惡嘅。嗱呢個係嘛？但係咧
都幾好噶咯喎嚇，呢隻幾大喎係咪？咁另外呢個咧就真係古靈精怪啦，我真係唔識形容啦，叫眉豆糕喎，睇上去咧有少少似蘿蔔糕啊，嗱上邊有啲蝦米啦嚇，呢度都唔算好米啊，蝦仔嚟嘅咋，係嘛？咁樣好似個 pizza 咁樣一件一件煎起嘅喎，即係用眉豆嚟做 pizza 係咪咧？真係搞笑啊！我未食蝦之前咧，先試下先啦。同埋咧，佢配咗個豉油嘅時候係攞嚟點蝦定點眉豆糕嘅咧？咁啊，梗係唔點住啦，係咪？試下原味先啦。咦，見到呢度咧，大家睇下係咪有粒眉豆喺度㗎？嗱，形容下味道啊！首先咧，第一個我感覺到咧就係呢啲蝦仔嘅味道，佢唔係蝦味，係細蝦仔，不過係乾嘅蝦仔啊。第二，我相信佢呢一部分咧應該唔係用用尖米粉做嘅，但係有眉豆啦，成粒眉豆啊！大家啱先見到啦，嗱呢度有一粒啊，係咪？似一種咩咧？似係蘿蔔糕嘅味啊，真係似啊！不過咧軟好多嘅，同埋佢係扁嘅啦，即係好似個 pizza 咁咧。咁樣一件一件，幾過癮喎！點解廣州嗰啲茶樓冇呢啲嘅啦嚇？一樣有蝦糕嘅。幾好幾好。即係嗱，你話眉豆糕咧，有眉豆嘅糕咧，就係食新鮮啫。但係我真係覺得呢個蝦幾好啊！佢哋呢個蝦咧，嗱呢一種啊嚇，絕對唔係蝦米嚟嘅，係嗰啲乾蝦仔嚟㗎。食落口咧係有一種好新鮮嘅感覺。好，接落嚟就試下啲蝦啦。聽個老婆講話唔錯啊！喂，有膏嘅噃嗱。通常咧上一集咧我咪同大家講過啊，我食蝦嚟係有一定水平噶嘛。呢一隻咧有春喺下邊嘅咧，好有可能係有膏嘅。我哋試試先啦。哇！大家睇下嗰啲膏係咪？咁當然咧，其實呢隻係另外一隻嚟嘅。啱先咧我食過一隻啊，係有春但係冇膏嘅。呢隻勁啊！全部都係膏喎，而且咧師傅控制火候應該幾好，因為咧有時候啊，我哋食蝦如果有膏嘅話咧，佢煮熟咗就過咗火。其實都嚴格嚟講，我覺得唔算過火嘅。火候如果係啱啱好咧，係可以去到呢種狀態嘅。啱熟。嗱喺我食緊呢個咁靚嘅蝦嘅時候咧，呢個白貝湯亦都送咗上嚟。白貝配絲瓜又或者白貝配冬瓜都唔錯。冬瓜咧依家就未算話好靚，但係絲瓜咧就已經上齊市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求白貝配絲瓜。我就繼續食埋隻蝦先啦。哇，真係好正！嗱，食羅氏蝦咧就食爽口嘅，蝦味咧佢就唔算話好重，所以咧點多少少豉油咧其實都 OK。不過呢個羅氏蝦嚟講咧，其實蝦味都算幾重啊。原來咧餐廳有配湯碗俾我哋嘅喎，真係搞笑喎。不過唔好理佢啦，個碗都係我自己用嘅啫。試下個絲瓜先，不過唔知會唔會太熱咧。嗱，我啊唔識食啊，老婆識食啊嚇。佢起碼叻過我，唔好講識食。佢係試下個眉豆糕啦，有少少淡，冇蘿蔔糕咁多五香粉。但係我好中意佢嗰啲蝦仔，蝦仔又唔算好乾，沙沙咁嘅。係啊，嗰啲口感咧好特別㗎，唔似蘿蔔糕。蘿蔔糕咧就會因為有蘿蔔㗎，所以質感會多啲嘅。但係佢呢個咧就真係好似有種沙沙地好滑嘅感覺㗎。嗰啲蝦米都唔平嘅，賣幾錢啊？蝦米賣13蚊份，好。賣13蚊啊，真係平。好在我哋睇人哋，你要睇人哋都好在我哋睇咗隔離嗰個靚女，係靚女啊，食過啫。Hello， 我哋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122蚊啦。嗰個羅氏蝦非常好食，全部都係爆膏嘅。咁同埋咧喺呢度啊係可以望到呢個江景嘅。只可惜依家落雨，我冇辦法放到無人機。咁我哋又翻到嚟酒店呢度啦。我哋繼續帶大家喺呢度附近行下。話說咧，呢度係肇慶一個新發展嘅區嚟嘅，呢度係好熱鬧嘅。比我哋上次去惠州嗰度咧熱鬧得多，因為點解咧？啱先我哋停車嘅時候仲會塞車，而家8點幾仲塞車，係咪好得人驚咧？不過咧，依家就落緊雨，老婆翻上去攞遮，
等一等，再帶大家過去行下。隔離咧仲有吉之島嘅。我哋又嚟到呢度咁啱，可以睇下樓價喎。嗱，呢個係見到最平啊，複式兩房無坯。呢個咪似啲我哋住嗰種咯，係嘛？30萬佢係冇寫係公寓嘅。嗱，呢個有公寓啊，哇都成1萬蚊喎。1萬蚊。呢個係裝修好嘅。佢呢啲裝修。呢個係嗱呢個係複式啊，複式咧。就好似我哋啱先嗰種咁咧，其實話70啫嘛，其實佢得一半嘅啫嘛，咁咪差唔多1萬，係嘛？咁啊再嚟仲有呢個啊，呢個咧就唔係複式嘅，到1萬啦，6000幾。再嚟呢個係咩啊？6000幾一方。6000幾蚊？係喎。唔知去邊度？呢個咧就應該唔係唔係呢附近。唔係呢度附近，同埋唔係公寓嚟嘅，咁咪119。有幾大啊？200平方喎，6000蚊 OK 喎。你如果私人嗰啲，好似我哋啱先嗰啲係1000咋。呢個3000蚊。1800咯，一個月嘅呢啲。嗱呢邊咧就係我哋住嘅公寓啦，睇上去租用率還可以啊。呢邊會再好啲嘅，但係另過去右邊咧，呢個位置就係住宅嚟㗎。住宅好似冇我哋公寓嗰邊入住率咁高喎，係嘛？但係附近咧嗰啲百貨商場啊，全部都有喎，好多下嘅喎，可能貴啲咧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往前行啦，前邊就係吉之島啊。好，我哋行咗無耐，終於嚟到呢個百貨商場啦，敏捷城啊！咁啊，見到呢度有麥當勞啦，又有紅帽仔餐廳啦，都幾旺嘅喎。嗱，尤其呢度商業街啊，咧幾多人行，就算而家落緊雨咧，都係咁話嘅。加之咧，今日係6·1兒童節啦，好多爸爸媽媽咧朝頭早啊冇時間陪啲小朋友出嚟喎，咁咪留到夜晚黑再同佢哋出嚟玩咯。我哋入去啦。哇！好多小朋友喺呢個舞台上邊玩緊喎，玩得幾開心。6·1兒童節啊，嘉年華匯演。我入到嚟咧，我反而見到咧幾間金鋪啊，都冇話好似我哋以前去見到嗰啲咧，嗰啲咩大福啊嗰啲咧嚇，都係一啲正常嘅牌子啊，譬如話周生生啦。啱先我哋又見到金至尊啦，係嘛？仲有國內呢個 OK 出名嘅牌子啊，鑽石世家都有嘅。咁至於前面咧，仲有賣水果電話㗎啦，又或者綠色咖啡店。咁睇嚟呢度確實就真係肇慶呢度咧，現時為止最熱鬧嘅商場啊！咁另外咧，我晏晝亦都去過鼎湖嗰邊啊嘅一個萬達嘅商場，都係好熱鬧啊。不過似乎咧呢度好啲嘅。不過咧，我哋都唔係嚟睇呢啲嘅，我哋去超市買嘢，行啦，去超市買嘢啦。敏捷集團咧喺肇慶呢度喎，好鬼多盤喎。嗱，商鋪清盤單價4000蚊你啊，我算佢5000啦，好未？肇慶敏捷城6字頭啫喎，係咪呢度附近啊？唔知。一路之隔勁省30萬。嗱，係咪啱先我都冇講錯啦？呢度咧。係啊，係嗰啲正常牌子嘅金鋪嚟啊！呢度又見到周大福啦，係咪？10蚊均一吉之島，有聽日先嚟嘅啦嚇。不過都入去行啊，咁多人行應該都唔係貴嘅。
哇乜今日可以賣煙仔咁樣嚇。其實咧今日6·1兒童節啦，按照以往經驗咧，6·1兒童節咧所有賣煙仔嘅鋪頭咧都係唔賣得㗎。我喺度見到有人賣煙仔喎，不過唔好理佢啦，呢啲唔關我事嘅。哇，仲喺度揀緊榴蓮啊！大家睇下，佢啱啱喺個箱攞出嚟㗎咋。嗰啲榴蓮幾鬼香。廣州嗰啲邊嗰啲，好似金沙洲啊嗰啲吉之島就梗係大啦，但係市中心嗰啲好細間㗎嘛。執埋啦。係啊，細到都做唔掂落去啊！但係反而呢度咧，哇，熱鬧到不得之了啊！似以前啊，啱啱開檔嗰陣，你睇幾多嘢買。其實當然啦，其實同廣州嗰啲係差唔多嘅啫。佢哋吉之島咧，配送制度係咁噶，只要你將啲貨俾咗吉之島啊。定價幾錢咁佢就會幫你買，有啲購銷，有啲代銷，然之後咧運到佢嘅倉庫咧，佢哋就會集中運到落嚟下邊啲分店嗰度賣咯。仲有魚賣添喎，呢啲係凍魚嚟嘅。哦嗱，呢啲個係咩魚啊？鯽魚10蚊5毫。啊，仲有呢個三文魚骨啊！我以前好中意買啲三文魚骨食嘅，幾靚啊！10蚊都唔使喎，5蚊包啫喎。上次我哋去清河市場買幾錢包？6蚊啊！咁啊呢度仲平過清河市場。20蚊啫喎，呢個喎20蚊喎，唔雪住得唔得㗎？唔雪住得唔得㗎？梗係唔好啦。真係可惜啊20蚊啊抵啊，長咗。可惜啊！可惜我哋唔係喺廣州。如果喺廣州我買咗啊，嗰個好食啊！有時候咧帶嚟煮下早餐啊都 OK 嘅。哦，原來今日咧就算未開始10蚊均一啦，可能佢哋預熱啊，好多商品咧都係10蚊，又或者20蚊㗎。吉之島咧真係識做生意啊！肇慶嘅市民咧亦都好精明嘅。嗱，我哋又嚟到呢度見到啦，廣州酒家利口福禮盒啊！呢個係種嚟嘅，呢個係盒裝嘅禮品種嚟嘅。等我睇下幾錢咧，揾唔到幾錢嘅。你睇下，而家嗰啲種咧已經全部變成呢啲咁樣嘅禮盒裝㗎啦。裏邊咧有好多品種啊，800克一包。呢啲契嚟送禮自用咧都係唔錯，但唔知點解冇寫價錢嘅。哦，原來價錢寫咗喺呢度，哇都唔平喎。嗱，你好似呢個5方月啊，唔好意思，我真係未聽過，成嚿水啊！呢個係2斤幾，仲有一個稻香，啲稻香喎，東莞做嘅。呢個係又係斤1120克啊，82蚊。再嚟我哋睇埋呢個廣州酒家先得，利口福即係廣州酒家啦。5月粽即係端午嘅粽禮盒啊，1200克啊，86蚊5毫。好啦，咁應該我哋都冇嘢買啦，因為真係拎唔到翻屋企，而且我哋又食到咁飽，再買嘢翻去食咩？咁又好似好無謂啊！好啦，咁我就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，聽日仲會有更多更精彩嘅影片嘅，拜拜！我食炒粉先啦。呢種長叫咩名堂嗰度？哦，純鹼水，哦，睇下，我俾個我聽。嗱，呢啲純鹼水，我就咁樣食得噶啦喎。要蜜糖，點蜜糖？蜜糖或者砂糖。要睇先幾錢一條？就係呢個啦，牌坊公園。我哋計劃咧，今日就喺呢度附近行。